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 Neo 啊。咁今日咧我台面上面咧就有呢一部嘅 Insta360 Pro 2啦，咁就係一部好專業嘅360相機嚟嘅，咁好清，咁應該可以影到好似 Google 街景咁嘅質素嘅。咁今日咧我就可以咧去試下呢一部差唔多買緊成3萬蚊嘅一部360相機啦。咁係啦，呢個係專業級嘅代表啦。咁另一邊咧我自己就有一部好普通嘅 Insta360 One X 啦，咁就係一部普通消費級嘅 5.7K 3000零蚊嘅一部360相機嚟㗎。咁今日咧我就會帶佢哋兩個啦，出去咧去做一啲嘅測試，咁就會影一啲嘅相啦，同埋片咧，去俾大家咧去做一個比較噶。咁所以今日我哋呢條片咧就係專業平民大比拼。OK， 而家咧我哋就去大美督，咁揾咗位先，等間見。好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咧就有一部 Insta360 嘅 Pro 啦，第2代，同埋隔離咧就有一部 Insta360 嘅 One X。咁咧而家我哋就大概係10米嘅距離啦。咁兩部接收距離咧都 OK 嘅，而家個接收都係良好嘅。我哋而家為咗冇俾個相機影到，就要匿埋啦。開機係要成分鐘，算啦，唔好出街啦。咁而家天都差唔多黑啦，我哋就睇下再出翻觀塘，跟住再攞啲夜晚嘅 test shot。咁又等陣見啦。好啦，翻嚟啦，咁我哋咧影完啦，咁而家咧我就會擺落部電腦咧去做一啲嘅比較啦。大家先會集中講影相嘅功能啦，咁後半部分咧先至會講呢啲拍片嘅功能噶。嗱，不如咁啦，我而家咧就唔講嘢住，等大家咧自己去做一個 blind test。好，音樂唔該。好啦，我諗大家都估到啦。咁左手面咧就係專業級嘅 Pro 2啦，右手面就係平民嘅 One X 嚟噶。咁 Pro 2咧好明顯咧喺個天空啦，同埋山嗰啲位置咧，我都見到無論係色彩同埋細節位咧，都係明顯好多噶。嗱，呢度咧我 zoom 大少俾大家睇啦，你會見到咧啲石頭嗰啲邊位咧 sharp 好多嘅，咁嗰啲石頭嘅紋理都 define 好多啦。Pro 2啦，一個8K 嘅鏡頭啦，咁so far試落咧，我自己係覺得滿意嘅，即係佢都幾清嘅啲影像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睇下佢夜晚拍攝嘅表現啦。咁呢個係一個半秒嘅長曝光鏡頭啦，咁就3200 ISO 噶。好啦，我哋 zoom 大嚟望一望啦。其實8K 我覺得係啱啱好叫做夠專業咯。咁係360咧，其實你像素好緊要啦。咁你以前話 4K 咁樣，其實係蒙鬼晒㗎。咁真係 resolution 好緊要。佢呢度咧8K 之餘咧，其實佢仲可以咧去 upres 到去12K 嘅，咁咧就係透過咧合成幾張嘅相啦，就係佢5張至10張嘅相咧，就可以令到佢更加之清嘅。咁但係咧12K 咧，我自己試落，大家都睇到啦，好似冇乜太大分別咁樣，甚至乎有啲位咧，因為咧疊相嘅關係咧，仲會蒙咗添。所以呢部機咧，大家都係當翻佢係一部8K 嘅相機咁樣去用啦。咁但係呢個質素咧就好明顯，真係 Google 街景嗰種質素啦。咁我唔知道 Google 街景係用啲咩器材啦，咁但係
而家我見到呢一個 8K 咧，其實係已經好足夠噶啦。咁我都係呢幾日用咧，我先知道原來咧真係鏡頭越多嗰個相片嘅質素就會越高嘅，即係佢唔係亂嚟噶啦，唔係話哇我要專業級所以我要勁多鏡頭啦嘛，好似令到件事好 pro 咁樣啫，就唔係嘅，即係佢啲鏡頭唔係多餘嘅。如果你係有影相，你就會知道咧一個鏡頭，尤其是係廣角魚眼嘅鏡頭咧，其實咧只係得中間嘅位置係清嘅啫，咁其實側邊位嗰啲其實係化開晒㗎啦，啲影像真係蒙晒㗎啦。嗱，你諗下，其實 One X 咧得兩個鏡頭啦，咁佢兩個鏡頭嘅中間係清嘅，咁但係個邊位嗰度就蒙晒㗎咯。咁所以點解我哋睇到佢哋合出嚟嗰啲相係會蒙呢？其實好簡單，就係鏡頭太少啦。咁但係如果你6個鏡頭嘅相機呢，咁你6個鏡頭嘅中間都係清㗎嘛，咁你越多鏡頭咧，其實 stitch 埋一齊清嘅位置就會越多。雖然咧效果就未必有用單反影相再手動疊相咁靚啊，咁但係咧喺呢部機上面你可以撳一個掣就影晒6個角度，仲要自己幫你 stitch 埋咧，確實係慳翻唔少功夫㗎。咁咧呢部機真係喺專業同埋方便之間咧取得一個唔錯嘅平衡。嗱，你可以喺我條片嘅下面咧去 down 翻呢啲相去睇下啦，咁你會見到個分別真係幾大嘅，咁啊可以參考下啦。我覺得呢一個 for 佢嘅 price 啦，唔一定係買嘅，就算係租嘅話咧，其實都抵嘅。因為如果你真係要商業用途，真係要好清嘅，呢部機係 OK 嘅。我自己覺得就同埋大家要租機咧，就要俾啲時間去試下個操作先。因為咧其實佢影360相片嘅時候就冇死角嘅，咁即係話咧你影一個外景啦，當咁你會影到個天，亦都會影到個地啦，咁係好光好暗嘅位置都要影到嘅時候，你就要去試一啲嘅功能啦。因為你一 shot 過係影唔晒嘅，你要影 HDR 啦，又或者影 blanket 嘅 raw 咧，你先至可以去 compensate 到個天同埋個地嗰個光暗㗎。咁呢個大家俾個心理準備，你就係你要去學去試一試，你先可以影到一張好嘅相㗎。咁呢度真係啦，要留意翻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睇下佢拍片嘅功能啦喎。嗱，我自己咧第一眼睇落去，我覺得係幾驚訝嘅。我真係覺得佢咧拍片嘅畫質咧，甚至乎係下尾佢影相嘅功能嘅。睇翻啲細節位啊，其實我覺得基本上係完全 keep 得到嘅，即係唔會話喺拍片嘅時候咧就啲畫質會差咗。睇嚟呢一部機咧拍片嘅能力咧，甚至乎比起影相咧更加之出色。又係啦，靜靜地咧俾大家咧又去睇下佢啲 footage 啦。試下講下嘢啦，咁啊測試下佢嗰個收音，咁佢收音咧就 internal mic 嘅，咁就應該係所有方位都會收到嘅。咁大家而家就可以聽下嗰個收音點樣啦。我事後聽翻咧，發現佢內置收音咧，其實都好麻麻嘅。如果你真係要靚嘅音質咧，你就要租嗰個叫做 Zoom H3 VR 嘅咪啦。喺360裏邊咧，處理影片咧係比起處理相片咧麻煩非常之多嘅。喺部機上面拍攝相片咧，就會將啲相片咧儲存落去一張 SD 卡上面。咁但係咧影片就唔同噶。喺拍攝影片嘅時候咧，佢會將啲影片咧分別咧錄製落去6張喺底部嘅 microSD 上面。嗱，每次拍完片咧，你都需要將6張卡上面嘅嘢讀取，並且放喺一個電腦上面咧，你先可以進行合成噶。喺我部 i7 嘅電腦上面咧，1分鐘嘅8K 影片咧係大概需要合成10至15分鐘噶。
所以你如果諗住攞佢嚟製作節目嘅話咧，你要留意啦，你嗰個電腦嘅效能咧要非常之強大。好啦，咁啊相就睇完啦，咁啊最後咧就講一講啲我自己嘅 advice 啦。咁啊我如果你要租一啲專業嘅360相機嘅時候咧，其實睇幾樣嘢嘅。咁我覺得咧Insta 360咧，其實佢有個賣點啦，我自己覺得最好嘅就係佢個 flow state。咁啊，如果你係拍片嘅時候咧，你會行嚟行去嘅，孭住喺個頭度行嚟行去嘅話咧，其實好多時會搖嚟搖去咁啊部機。咁 flow state 咧就係一個類似將個水平面拉直嘅，咁就無論你點樣喐部機咧，佢都係水平㗎睇啲嘢，咁就變咗唔會咁暈啦。咁呢個咧其實係我唔知佢係咪第一個 brand 去做呢樣嘢，但係至少我自己咧去第一次接觸呢樣嘢咧，我覺得係好神奇嘅。咁呢個係Insta 360佢做得比較出名嘅一樣嘢嚟㗎。咁啊 flow state 啦，其中一樣幾好嘅嘢啦，同埋 Insta 360咧佢啲軟件配套都幾好嘅。咁啊佢有啲 studio 啦，有 Stitcher 啊，有 Moment 啊，有好多嘅 app 啦。咁其實軟件係幾多嘅，又都有唔同嘅 function 啦，同埋佢更新都幾頻密嘅，即係我用起上嚟咧 so far 喺呢個 Pro 嘅 workflow 裏邊咧，我都見唔到有啲乜嘢嘅 bug 啦。咁呢度軟件係做得幾好㗎。咁所以咧而家 Insta 360咧喺佢360呢個領域上面咧，其實都做得幾好嘅，同埋做得幾大嘅啦已經。咁啊，所以大家如果去租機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呢部 Pro 2啦，你都可以諗下啦。咁啊，至於你會唔會去租11K 嗰部 Titan， 我就覺得未必需要嘅。如果你係只係 Google 嘅質素咧，其實我覺得8K 都夠做㗎啦。因為如果你要租11K 嗰部咧，嗰個租嘅價錢應該都唔平㗎，買就更加唔使講啦，10幾萬㗎。咁啊好啦，我哋今日咧講呢個360相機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你有啲咩關於呢一部專業嘅 Pro 2咧係有啲問題想問翻我嘅咧，都歡迎你喺下面咧去留言問翻我啦，我都好樂意去答你㗎。最後咧介紹我自己嘅 channel 啦，咁大家好，我係 Neo 啦，咁我 YouTube 咧會拍好多嘅 tech review 啦，咁亦都有陣時會講下一啲 3D 打印啊、手作嘢都會㗎。咁啊大家咧如果中意睇我 channel 咧，都請你幫我做3樣嘢啦。咁啊第一樣嘢咧就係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，第二樣嘢就打開個鐘仔啦，第三樣嘢就係 like 我呢條片嘅。OK， 咁啊多謝你支持啦。咁啊我哋今日嘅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